得。好啦，當我哋畫個 beach profile 嘅時候咧，我諗你都記得啦。個沙灘就唔知平定斜咁樣啦，類似咁啦。咁側邊咧就係個海邊啊，海邊。咁啲學生咧就喺度拉咗一個18米嘅窗石咯喎，今次係每3米咧就做一個segment啊，今次咁啊，同之前好相似嘅喎，其實係咪啊？又係拉呢一個 segment 啦。咁同之前唯一嘅分別咧，就係點解會有2個 angle 嘅咧？就係咁嘅。話說啲同學仔咧就喺呢度。就拉咗個 ranging pole， 跟住又喺呢度又拉咗個 ranging pole， 斜㗎嘛佢。假設誇張啲啦，好啦，然後咧佢就度個 angle 咯喎，度個 angle 啊，即係話隻眼喺度啦，假設。好啦，咁咧佢就由個 ranging pole 嘅頂拉上望上去另一個 ranging pole 嘅頂，咁咧佢係向上定向下望啊？呢個時候？向上定向下 ，Charlotte？ 向上喎，咁所以佢就叫 angle of elevation， 而呢個 angle 咧就係叫做 A。係啦，就係個 table 嘅 A。好啦，跟住咧，為咗令到佢嘅 accuracy 提升咧，另一個同學即係另一個同學啦喺隔離啦，佢又攞另一個 Abney level 咧望落去呢一個 ranging pole 嘅頂喎，咁咧而佢係向下望嘅，咁所以咧佢度到個 angle 咧就叫做 angle of depression B。OK， 咁我想問啦 ，A、B 呢兩個 angle 係咪應該差唔多一樣，定係應該一定唔同㗎咁樣 ？Gladys 你話咧？應該係咩啊？應該係一樣。如果你係一個好準確嘅同學，係應該一樣嘅。但係你都知啦，有啲同學可能眼殘啊、手殘嗰啲咧，佢就度得唔準。咁所以呢個方法咧就係令到個 accuracy 個 reliability 增加嘅方法，就係將兩個同學度出嚟個 angle 除翻2。咁所以你見到個 table 咧係要除2揾到個 average。就係咁解啦 ，OK， 咁可以有2個，亦都可以得1個都得嘅。其實好，咁我哋明白咗成個fieldwork 係做啲乜嘢咯喎。咁我哋睇一睇個 suggested answer，page 1。好啦，呢條係答得最好嗰條嚟嘅，問題不大。到底點解個 schedule 同埋個 site 都咁好啊？嗱，我諗我唔使解釋啦，好多同學咧都攞到算高分㗎啦呢一條。weekday 少啲遊客咯，11月咪非常之清涼，冇呢個打風咯。潮退個沙灘咪大啲，全部我哋都講過晒，我唔會講㗎啦。跟住咧呢個實有講啦，就係 accessible 咯，又有 ferry pier， 又有 bus stop 等等。咁點解？喂，老師啊，我講晒㗎啦，點解我攞唔到4分嘅？你全部間住嘅嘢我都有寫。嗱，問題就係4分喎，乜你覺得寫4行字就會攞到4分咩？你要 elaborate， 你 elaborate 嘅內容咧可以自己作，但係最好都要跟翻 notes， 用翻一啲精準啲嘅字眼。咁所以咧，其實咁容易答嘅題目咧，你都不妨要 elaborate 多1-2句。你望下咧，如果攞4分嘅同學咧，人哋寫4段㗎。咁當然係每段2-3行或者3-4行啦，真係寫足4段，話俾我聽4個 point， 因為咧呢一啲題目咧個 marking scheme 你好難估。當一啲唔準確嘅 marking scheme 咧，你就要寫多啲，令到你中嘅機會大啲。譬如我舉個例，如果你淨係話 weekdays 好少遊客係冇分嘅，咁少遊客又點啊？點解少遊客係好啊？我要見到後邊嗰個 elaboration， 就係少啲遊客去 disturb 或者 disrupt 你嘅 data collection。我要見到呢啲字 ，OK？ 咁而呢啲字咧係喺 notes 嗰度有嘅。好，其他嗰3個咧還好啦，應該都寫到。好，冇問題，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冇時間 scan good work 添，咁啊唔好意思啦。因為我諗我 marking 都寫得好仔細啦，所以我諗都唔係太重要嘅啫。好 part 2， 喂 part 2同測驗嗰條一模一樣嘅喎嚇。How to use the tools shown in 1A，
即係頭先介紹嗰3種 tools 啦，可以 collect 到 1B 嗰堆 data， 到底啲學生成個過程係點樣 collect 呢堆 data 出嚟嘅咧 ？OK， 好啦，我都唔詳細講，因為同上次係差唔多嘅。咁啊，唯一我想叫你見到我框住咗就係喺你 measure 嘅時候咧，你必須要係有提及你係用啲乜嘢儀器去 collect 嘅。咁如果你話 stick 咧就冇分㗎啦嚇，佢筷子都係 stick 啦，係咪？唔可以寫 stick 㗎。Admin level 呢啲字眼要有啦。因為我有啊，老師，咁樣我爭啲乜嘢啊？嗱，通常啲同學咧就係寫得唔精準，其實上次已經講過啦，就係每個 segment 嘅頭尾要插一條 ranging rod， 唔係好多人寫到嘅，可能係個英文個表達嘅問題。你要講到係個每一個 segment 嘅 two ends 就要插個 ranging rod vertically 都係寫唔到，要垂直插。好，跟住呢個都好難攞到1分㗎嚇，留意啦呢個。我哋將隻眼望落去嘅 Abney level， 由個 top 望去另一邊嘅 top， 或者你可以咁寫，由同樣嘅高度望去同樣嘅高度都得。即係舉個例，個 ranging rod 咧係有幾層嘅，如果你有印象咁樣㗎嘛。咁唔一定要望個頂㗎，其實。即係譬如你由第2層紅色望去對面個紅色都得嘅，其實都得嘅。咁所以點解呢度寫 same height 就得㗎啦？或者好似你哋咁寫 from the top of the ranging rod to the opposite to the top of the opposite ranging rod 都得。OK， 好啦。不過你話我寫咗啊，老師你應該計漏咗我分，對唔住啦，因為你冇寫清楚喺個 table 度咧，係有2個學生。可以係1個嘅，可以你度2次嘅，有2次度完 elevation 要度 depression。如果你冇寫到咧，呢1分都係攞唔到。OK， 好，最後咧，你見到個 table 咧係將 A、B take 咗個 average， 你都要寫埋，因為人哋問你成個 1B 嘅 data 係點攞出嚟，咁所以最後咧就係將 angle of depression 同埋 elevation 除2，然後每個 segment 重複1次。咁就滿分。你見到咧呢度係有6個 point 嘅，你只要攞到其中4個就會滿分。OK， 咁係要背㗎嚇。嗱，呢啲係要背嘅，喺你個 notes 嗰度。嗰啲 measuring process 盡量記啦，好冇？好啦，跟住咧就係到 1C 就慘慘地啦，因為有啲同學咧係誤會咗，唔知佢問乜嘢。嗱，如果去到呢啲境地咧就好嚴重，你會0分嘅。OK， 好啦，咁到底點解會誤會㗎？到底點解有啲乜嘢會錯啊？咁樣，好啦，大家一齊睇下，攞到滿分嘅人甚少嘅，其實呢條應該係允琪攞到，不過又係冇時間整佢個 good work。OK， 好啦，咁個問題問咩咧？請你根據啊嚇 1B 嘅 data 同我 draw 個 conclusion。嗱，留意喎。我唔係要你 present 啲 data 喎，點解有同學會話畫 scatter diagram 同埋畫 beach profile 或者畫 bar graph 嘅咧？因為你 IR 咗啦。如果咧係要用畫圖嘅方式顯示咧，我係會咁樣問你㗎。請你寫低佢。請你寫低佢，即係如果個問題係咁樣，寫低佢啊。How the data collector should be presented？ 點樣 present 啲 data 啊？應該咁咧，你就要話俾我聽畫乜嘢圖啦。我要 present 啲 data， 喺咩情況先要咁樣畫圖？就係啲 data 好複雜，未必一嘢就睇到嘅。咁我哋通常會畫圖，令到睇嗰個人咧容易睇到個 conclusion。但係唔係所有 data 都有呢個步驟嘅。好似今次呢個實在太簡單啦，其實你根本唔使要畫圖，你已經睇到個 conclusion， 咁係唔需要畫嘅。OK， 咁你只需要根據個 data 話俾我聽呢個研究有咩結論就得啦。
如果根據咧我哋嗰個 source 啦，我哋可以望一望個 source。其實個結論實在太明顯了。Sedman 最越近啦 ，near rather shore。near the shoreline 即係 Sedman One 係最近㗎嘛？你見到咧佢係比較斜 steeper， 同意啦，佢斜啲啦，嗰、個 profile 係咪？好啦，但係如果呢邊咧 further away from the shoreline， 去到遠啲啦，18米，哇明顯啦 ，the beach profile is gentler。其實呢個就係個 conclusion。因為實在太明顯啦。咦，老師啊，其實我知嘅喎，點解我攞唔到分嘅咧？係咪？嗱，因為你要仔細描述啲數據去 draw 個 conclusion。嗱，點解咧？Emily 咧今次好似哇突然間進步咗咧，因為佢有個特點就係佢寫嘢好鬼沉嘅，係好詳細。驚，因為嗱呢個係答 FBQ 咧係要有嘅特點嚟嘅。就係你要好 detail 咁去好逐步解釋，畫出腸攞埋條腸出嚟俾你睇。我就係咁樣睇，你要講得好 detail 嘅答案咧，你先會容易中到個 marking scheme。係要中個 marking scheme 係唔容易㗎。你寫得嗰幾句點會容易中？你寫10句中嘅機會係咪大過寫5句先？係咪？咁你要好 detail 嘅。嗱，要點樣 detail 法咧？嗱，我哋睇一睇個 marking 啊嚇。好啦 ，conclusion 咧其實係有3個嘅。第一就係頭先講嘅啦 ，beach profile is gentler with increasing distance from shoreline。呢個就係最主要嘅 conclusion， 你可以 highlight 佢。但係有同學睇到其他 conclusion 都啱嘅喎，例如有同學睇到咧個 beach profile 係突出嚟嘅，係 convex slope 嚟嘅，都啱啊咁樣咯。get 唔 get 啊？點解係 convex 啊？係啦，因為佢係前斜，即係 near shore 就斜後邊平啊嘛，咁所以佢係 convex。咁呢個都係 conclusion 嚟嘅，係接受嘅。好，仲有一個都係 conclusion，就係成個沙灘都偏平。你諗下10度有幾斜？成個沙灘都極平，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都可以係一個 conclusion。不過你寫晒所有 conclusion 我都唔會俾滿分你，因為你要解釋。請問你喺個數據裏邊，你點睇到呢個 conclusion 㗎？你要描述啲 data，OK？好啦，我有啊，老師，我有描述啊，就係咁咯。嗱 Sedman One 咧就係咧好斜咯，係咪啊 ？steeper 咯。跟住 Sedman 2 to 3咧就係平咯。嗱，咁係冇分嘅。點解咧？嗱，請你聽清楚咯喎，因為好多同學都喺呢一個位冇分喎。如果你淨係話 Sedman One 就好斜 ，Sedman 2 to 6就較平，咁到底 Sedman One 係代表咗啲乜嘢 ？Sedman One 係代表咗佢近 shoreline 定遠離個 shoreline 嘅小六？嚇？近，你要講清楚噶嘛，你要講清楚。Sedman One 咧就係要咁啊 ，near the shoreline 嘅，佢係比較斜嘅。Sedman 2 to 6咧就係 farther away from shoreline， 所以佢比較平。即係你要多少少描述啊，明唔明啊？如果唔係咧，人哋都唔明咩叫 Sedman One 斜啲咁啊點啊？係咪？好，講完啦呢一條。好，最後嗰條咧就係咧我哋都值得花少少時間咧令你去掌握，因為我覺得冇人攞到6分啦，應該冇人攞，咁最多5分係咪啊？應該最多5分。咁咧大部分同學其實都唔掌握呢一條點答。咁當然因為佢好深嘅呢一條答。咁咧，但係佢連續出咗2年，都係出呢啲題目，其實一樣嘅啫個問法，只不過轉咗 topic 嘅啫。而啲學生都考得差喎，所以佢好有可能今年繼續係咁樣出嘅。咁所以咧，我就想 equip 一下大家，到底點先至攞到高分 ？OK， 好啦，咁我哋先咧要攞到高分咧，有2個步驟。第一就係你要明條題目講乜嘢先。個題目就係咁嘅。
其實咧 beach profile 同 wave energy 好有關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如果係好大浪嘅 high wave energy， 個沙灘咧通常會比較斜定平㗎，知唔知啊 ？Coco 好大浪嗰啲沙灘係咁 erosion， 會比較斜定平。應該會比較斜嘅，係唔知而家學啦 steeper profile。相反，如果嗰個沙灘咧係個浪冇咁大嘅 low wave energy， 咁咧個沙灘咧會比較偏向平坦。OK， 咁呢個咧就係 wave energy 同 profile 嘅關係。總言之 ，wave energy 係會影響個 profile 啦。OK， 好啦。咁跟住咧，佢就問啦，既然係咁咧，可唔可以講下有啲乜嘢 primary data 其他嘅係 regarding to 個 wave energy， 我哋可以 collect 嘅咧？即係話有咩其他 factor 係會影響個 wave energy， 而從而影響個 profile， 我哋令到我哋個研究更加深入咧。因為而家啲學生嘅研究係冇諗到原因，淨係睇到個 profile。但係佢冇嘗試揾出背後嘅原因，咁而家咧佢就想咧 enrich 個 study， 令到我哋可以揾埋個原因，而嗰啲 data 一定要 primary data，OK？ 嗱呢個就係難點啦，因為大家咧好多同學寫咗 secondary data， 嗱有啲乜嘢 factor 係可以 primary data 係會 affect wave energy， 而喺個沙灘度可以由學生去 collect 嘅咧？咁就要考你即係識唔識得嗰啲即係用法，你諗翻我哋去過嘅 field trip。我哋用啲乜嘢？我哋 collect 啲乜嘢 data 咧？例如寫低佢咯喎，我哋例如咧可以數下啲浪嘅 frequency 啦，你做到噶嘛？啲學生做到噶嘛？或者observe 下啲浪高定矮啦。仲有咧，我哋可以量下風速咯。我哋去石澳咪就係做呢啲咯。大風咪即係大浪咯，係咪？咁咧仲可以度下個 swash 同 backwash 啦。記唔記得點解啊？邊一個 process， 邊個 backwash 定係 swash 勁咧，就會多啲 erosion， 個沙灘應該會斜啲啊，或者個浪會強勁啲㗎。有冇印象啊？余婷，你記唔記得 backwash 定係 swash 會facilitate erosion 㗎？backwash， 咁你如果度到，哇佢 backwash 好勁喎，咁咪即係佢 erosion 好勁，個沙灘咪斜啲咯，明唔明？咁所以咧都有啲關係嘅。好，咁甚至乎有同學suggest fetch 咧，我發覺佢又解釋得啱喎，我喺度諗 fetch 應該度唔到嘅喎，咁佢就話唔係，我哋喺個沙灘度用肉眼睇下個沙灘出邊有冇啲小島，如果有小島，即係個 fetch 比較咩啊？樂兒。如果我哋個沙灘對出就有啲島擋住，咁個 fetch 即係短定長？短咯，咁就啱喎，咁都可以 collect 到喎，咁就係 collect 呢啲 data 啦。咁但係有好多 IR 嘅答案，我想你明點解。有同學咧就話要好多同學話要度 offshore gradient， 係錯嘅。點解咧 ？offshore gradient 係咩啊？水底嘅斜度。水底斜度，你嘅意思係咪即係話喺個 map 度度啊？喺 map 度度係咪 primary data？唔係啊，老師，我諗住自己度。你潛水度個 offshore gradient， 你要潛水先度到噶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定錯㗎啦，無論你點度都係錯，因為你度唔到嘅。OK， 我哋唔會要你度 offshore gradient 嘅。仲有就係有同學咧就話要睇下啲颱風之前有冇嚟過，咁咪即係 secondary 咯，係咪？颱風 record 一定係 secondary 啦，因為你要上天文台或者你要問之前發生嘅嘢，你唔係自己打緊10號風球去度啊嘛，咁就唔係 primary data。咁所以咧，首先第一步你要分到邊啲係 primary data， 邊啲係 secondary data。你一講 secondary， 你一定唔使諗啊，你一定零㗎啦。第二就係你能唔能夠 suggest 到一啲 data 係 relevant to 個 study， 淨係呢一步啊，都有一半嘅學生做唔到㗎啦，其實。
OK， 好啦，但係你哋好喎，你哋大部分人咧都能夠知道我要讀呢啲嘢嘅，其實呢個係你哋嘅優勢，不過你寫得差啫。係啦，你唔識點寫得好，咁而家咧我就俾本天書你啦。到底點先至可以寫得攞到高分啊，老師 ？OK， 我哋唔好睇咁多答案，個答案嚇親你嘅，真係長到咁。好啦，我哋就係打開第22版，有3個重點，你只要寫齊佢咧，你就會高分㗎啦。OK， 要攞5至6分嘅特點。好，快啲打開呢版第22版。嗱，攞好高分嘅同學都要學啊，因為你哋冇人攞高分啊嘛，呢一條係咪？好啦，我哋一齊咧睇睇啦，我哋有冇啊？22版啊？你哋冇22版嘅喎，唔好意思，我22版。4啊 ，thank you。Page 4。好啦，到底個天書係乜嘢咧？有3個重點，第一寫個1字俾佢，等間我要你幫我揾翻出嚟，就係你要 suggest。到一個 primary data 要 suggest 到，我哋咪做到啦。頭先我哋咪講咗 wave frequency 啦、wind speed 嗰啲咪就係 primary data 咯。但係點解你要揀嗰個 data？要簡單解釋，話唔使長，簡單。譬如我哋要 collect wave frequency， 因為 frequency 越高，即係 wave energy 就越高，嗰個 beat profile 就會有影響，就係咁嘅啫。明唔明？你要一個好短嘅簡單，點解你要 collect 呢個 data？ 同個 study 有咩關係 ？OK， 好，跟住咯喎，第2，好啦，你做啦，唔好咁快做，你哋全部人都冇寫第2個，就係你個 sampling method 係乜嘢？個沙灘咁大，你諗住咧喺邊個位度 wave frequency 啊？你度1個位定度10個位啊？你嗰10個位係點樣揀㗎？係 convenient sampling 定 systematic sampling？ 老實講，你作啫嘛，你點作都得㗎，係咪先？冇 model answer 㗎呢啲題目。你咪中意用 convenience 咪 convenience，systematic 咪 systematic 咯，好唔好？好啦，咁係你要講俾人哋聽。好啦，3咧就係你哋有做嘅，就係個 data collection 嘅過程。首先我就揾個沙灘，揾一點，然後將個 anemometer 擺喺頭頂，你最叻就係呢一個，擺喺頭頂，然後就度下個複錯，跟住咧就每5分鐘度1次，度3次咁啊！嗱，呢啲就係個 process。OK， 好啦，最後都做得唔錯嘅 ，free A 有 free A、free B，A 就係 process，B 就係嗰啲 equipment。請問你整個過程係用乜嘢 equipment 去度嘅？係用乜嘢方法去揾翻嚟嘅？咁只要你儲齊1、2、3 A、B 咧，就係一個好嘅答案。要寫幾多個 data 啊？6分，你覺得使唔使法？3個唔同嘅 primary data 就係咁樣。OK， 好啦，咁而家冇問題的話咧，我就想你做一個少少嘅練習。我唔想講咁多嘢啦，因為實在好悶噶嘛，聽人講嘅。好啦，而家你叫做一練習就係、我哋當我哋第一個 data 就係要度 swatch 同埋 backwash。而家你睇一次成個過程 ，highlight 翻邊度有1、2、3 A、B。係啦，舉個例 ，backwash 同埋 swatch 咧就係1嚟嘅，就係頭先講嘅第一步曲 ，identify 嗰個 primary data。好，咁你而家同我揾晒佢 ，highlight 晒嗰啲1、2、3 A、B 出嚟。邊度有 sampling method， 邊度有 data collection process， 邊度有解釋點解要 collect 呢個 data， 我揾晒出嚟。有冇 highlight pen 啊？其實你睇煲咗嗰啲字都得㗎啦，因為嗰啲係答題嘅 keywords。係啦，我諗你睇到後邊嘅呢度就完㗎啦，因為去到呢度咧之後就係度緊第2個 primary data。
唔使驚，唔使寫咁長嘅，其實都係正常一段你預嗱6分啊嘛，6分題你都寫超過1版紙啦，一版鬆啲啦，係啦，咁所以你可以預計每一段就寫幾多咧，係啦，都唔可以太短。好，揾晒未？我有冇 highlight 啊？你 highlight 就where's the reason to collect the primary data? Where is it? Where's the sampling method? Okay, highlight and number the content.嗱，你睇一次啦，好唔好啊？我講你又唔想聽，你自己睇又唔想睇，咁唔得噶嘛。我都未講到呢條呢邊，做咗啦，係咪啊？好。好啦，嗱，如果你係要有睇嘅，已經睇完㗎啦。嗱，首先咧，你見到咧，我哋 identify 嗰個係1啦 ，identify 個 primary data 啦，跟住點解要 collect 咧？因為原來 swatch 同埋 backwash 咧就會形成唔同類型嘅 wave， 呢度講得幾詳細啊。constructive wave 咧就會係平沙灘 ，destructive wave 咧就會係斜沙灘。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點解要度 swatch 同埋 backwash 嘅原因，佢都係屬於1嘅啫 ，step 1好啦，跟住咧到 step 2咯喎，就係個 sampling method 咧就係呢度啦，就係我會喺沙灘度揀3至5個 sampling site， 咁就係用 convenient sampling 去度，咁呢個就係 step 2 sampling method。今次係大家冇嘅就係呢一個，好多人冇嘅呢個。好啦，跟住第3B 咯喎，就係到底嗰啲嘅嗰啲我要嘅 measurement 係乜咧？就嗰啲 equipment 咧就係3B 要提及 equipment， 呢個都好多人冇寫嘅。即係用乜嘢 equipment 去度，好啦，咁最後咧就係詳細啲咧，就係成個過程啦。首先我要插嗰個 swingometer 去到個水裏邊，跟住用秒錶度30秒，跟住就度晒所有 swatch 同埋 backwash 嘅強度，然後就計個 average， 跟住重複幾多次啊？跟住咧就等10分鐘，即係每次度10分鐘，度4次咁樣。好啦，咁呢個咧就好詳細嘅咧，呢部分咧就係3A， 就係 data collection process。OK， 好啦，咁你記得啦，你答問題嘅時候，你集齊呢幾點咧，基本上你都係叫到答得好㗎啦。不過建基於你個 data 係 relevant 先啦，如果唔 relevant 就喊㗎啦，知唔知？好，咁啊冇問題咯喎，咁我哋就講完啦。好，跟住到下一條啦，下一條咧就係 plate tectonics。嗱呢條咧，我覺得係全份卷最淺嘅一條。我出完都覺得，哎呀點解我出得咁淺嘅？即係淺得滯啊咁樣。咁咧嗱，但係原來我係諗多咗嘅，最後大家嘅分數都唔係過高。嗱，全班有40位同學，我相信大家好中意呢一課書，膽嚟嘅。其實好多學生都好喜歡，我都覺得係好值得答嘅題目嚟嘅。咁所以咧但係好淺啊，我出得咁淺。我會加深少少嘅，我話俾你聽，如果我要再出，我會加深喺邊度？所以呢個會快好多㗎啦，講呢條，因為都淺啊。睇下先。好，我哋睇一睇呢條題目嘅 background 先。你話點解淺我都咁低分？因為你可能真係睇錯嘢啦。好啦，嗱呢一個咧係大家認唔認到呢個係咩國家㗎？其實認唔認到啊？應該認到係嘛？你哋鄉下嚟㗎嘛？香港人的鄉下，日本 OK。呢個係日本嚟嘅。咁咧有啲重要嘅資料咧，我哋需要知嘅就係譬如 2A 嗱，要睇 instruction 啊。2A 咧就有個火山。
如無意外你唔使知啦，不過佢嘅位置咧應該顯示緊嘅係亞蘇火山。啱啱有個直升機咧有個意外跌咗落去嗰個亞蘇火山，係啦 ，Major Active Volcano。好啦，而成個日本都是火山。好，首先第一 background knowledge， 你知唔知呢幾個 plate 嘅 movement 咧？如果你唔知嘅話，你就唔好揀呢條嚟答啦，連 plate movement 都唔記得。Pacific plate 係咁樣撞嘅，係咪啊 ？Eurasian plate 係咁樣嘅，跟住 Philippine plate 咧都係咁樣嘅。咁所以成個 Japan 都係 destructive plate boundary。如果你冇呢個 content 你就會好弊㗎啦。好，跟住 2B 咧就係放大咗亞蘇火山嘅範圍裏邊發生咗一次地震 ，epicenter 喺呢度，而個 epicenter 隔離咧係有一條 fault line 嘅，亦都係好影響你今次條題目嘅答案，有一條好長嘅 fault line， 就正喺個 epicenter 嗰度。好啦，咁呢度就係一啲好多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好啦，咁住我哋一齊睇下咧，頭嗰兩條係賣送俾你咁滯㗎啦，其實送㗎啦，頭嗰兩條。好，第一條，請你 explain the formation of volcano X。日本嘅火山嘅形成係乜嘢形成咧？你個腦裏邊應該立即出現筆記嘅呢一部分係咪啊？呢個係 O-O collision， 然後你只需要背翻同火山有關嘅內容就滿分㗎啦。所以如果你呢條都攞唔到滿分，你唔好話俾我聽你有溫熟啲書 ，OK？ 好啦，咁大家可以望到嗱，有同學會有疑問嘅，老師啊。我見到平時啲 DSE 嘅 marking scheme 咧冇咁 harsh 㗎，你睇下 Eurasian plate 同 Philippine plate collide 應該1分㗎咯喎 ，Philippine plate 實得應該第2分㗎咯喎，點解你兩個加埋先得1分啊？嗱，我想你明白一樣嘢，點解有時我哋個 marking scheme 同 past paper 或者每年 past paper 都唔同咧？其實要跟個分去調整㗎。呢個火山佢嘅 formation 有成7、8、9個 point， 但係得4分。你冇理由9個 point 裏邊寫得4個，你都攞滿分㗎，係咪先？我點樣分叻同埋唔叻、勤力同唔勤力嘅學生啊？所以當分數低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咧，明明有啲 point 應該2分嘅話，就變咗1分，明唔明啊？咁但係唔代表你要寫得簡短啲㗎喎，因為 formation 咧係成個過程係唔可以漏嘅，你漏咗啲過程嘅其實係 incomplete 嘅。咁所以今次個 marking 由於得4分嘅關係咧，所以你要講到邊兩塊 plate 相撞，要有名，邊塊 plate 實得先有1分。OK， 好啦，咁後邊嗰啲咧同你個 note 係完全冇分別㗎，係好容易攞到4分㗎啦。好，跟住第2條都貌似淺嘅，就係地震的形成，又係背嘅。明白，知道有應該都幾多人問呢個問題嘅，我會講嘅。好啦，嗱，首先咧，我哋睇一睇咧地震嘅形成喺呢度咯，我背晒啦，睇下先。對唔住喎，頭先阿余婷問嗰個問題係咪第1條啊？哦，係，咁我要講咗先啦。係，咁啊有同學問呢度唔可以寫 reverse fault 嘅原因係咪啊？咧 note 係可以嘅，係咪啊？咧咁個原因就係嗱，原因係因為咧點講咧？因為 faulting 咧，嗱喺 notes 嗰度其實係寫 or 嘅，咩 reverse fault or cracks 咁樣，或者咩 stroke 咁樣啦。咁好多同學咧真係寫晒兩個嘅，咁就穩陣啲。咁如果你淨係寫 fault 咧，我就覺得佢比 crack 咧個冇咁準確嘅，其實因為 fault 係講緊個 rock displacement 就係 fault。其實佢主要咧用嚟 describe earthquake 係比較有用嘅，但係如果你話啲熔岩漿要 rise
along 啲乜嘢咧？通常我哋都話 rise along the cracks 嘅，其實多數係啦。咁所以咧，我呢度就俾得嚴謹啲。可能喂你以前可能都俾嘅喎，咁係，因為我覺得好淺啊嘛，呢條咪嚴謹啲。咁所以咧就今次就唔俾啦。哦，係，最好你寫晒兩個最穩陣，係啦。咁不過咧，事實上 fault 係多數係講緊 rock displacement，就未必係真係講緊 magma rises 嘅地方。我哋比較少話 magma rises along the fault 嘅 ，OK？ 好，跟住咧到 formation， 係啦，嗰個 earthquake 嘅 formation。咁咧，我背晒呢個啊，老師 notes 啊，嗱你嘅個 notes 我都揾翻出嚟啦，都攞唔到滿分，發生乜嘢事係咪啊？係咪有同學有呢個疑問啊？嗱，疑問咧同有一次我哋嘅測驗發生嘅嘢係一樣嘅。由於呢個 formation 咧嘅形嘅係一個 general 嘅地震嘅 formation， 但係今次嘅地震咧係由 faulting 所引起嘅。由於喺個 map 度咧，你見到擺明係想話俾你聽係 faulting 嘅 rock displacement 引致地震。有啲地震唔係 faulting 嘅，係因為 rock fracture 嗰個 plate 裂開就震，明唔明？咁如果裂開就震咧，就係頭先 notes 嗰個，就係咁樣 general 咁樣講就得㗎啦。但係 faulting 嘅震你一定要話有 rock displacement along the fault 先至攞到滿分嘅。其實呢一個問題咧，應該係我哋測驗又測過 past paper 都考過好多次，係一定要學生係寫 faulting 造成嘅地震。咁所以請你要留意啦。咁所以 that's why 咧喺有一啲 point 度，如果你唔係寫 faulting 係冇分嘅喎。例如 energy exceed the strength of rock displaced along the fault 先至有分。如果你話 rock break 係冇分嘅。OK， 咁仲有咧仲有呢個啦，就係 compressional force 形成咗個 fault line 係會加分嘅，係個本身 notes 冇嘅。OK， 好啦，咁但係全世界我想請你 highlight 呢個 friction 呢個 point。friction 呢個 point 喺 notes 係冇嘅，但係有好多同學寫到喎。點解會咁嘅？因為佢哋有做 past paper。如果你有留意咧，近呢2-3年嘅 past paper 咧，佢係加咗呢個 point 落去個 marking scheme。而我哋個 notes 冇咁 update，所以我哋都未加。下一 round 下一屆方課就會加返㗎啦。咁所以有陣時你做 past paper 係重要嘅，真係 OK。佢嘅意思咧，可能你都未必明佢嘅意思，即係話當有 compressional force 嘅時候，佢唔會即刻震嘅原因係因為有 friction 頂住嚿石。但係如果個 energy 太大咧，佢就會 overcome 到個 friction。嗰一刻咧，就係佢 faulting 嘅 moment 就震啦。咁所以一開始係有 friction 去 hinder 個 plate movement 嘅。咁你見到近呢幾年嘅 marking scheme 都有呢個 point 啊。好，就係咁啦。好，跟住到 B2 咧，嗱 B2 我係覺得我係出得太淺嘅，老實講，實在太容易攞到6分啦。正常係唔會出得咁淺，呢個係 Form 4 level 嚟㗎，我都唔知自己點解，可能因為即係我都好後悔啦。咁點解咁講咧？因為實在太多 reason 可以寫，太多啦。咁咧，佢就係問你咧，根據咧呢個 2B 同埋 2C 點解咁多人傷亡？如果我要改嗰條題目咧，我應該問你。with 加翻落去啊 ，with physical factor 或者 cultural factor， 就唔應該所有 factor 都俾分。係啦，即係如果俾我再出咧，我會改一改佢，即係加翻啲難度啊，太容易啦。即係我會限制你係人定係 natural， 咁就會 trap 到有啲同學咧就寫錯咗啦，咁樣就唔會太高分。嗱咁咧雖然高分啦，我唔使講 details 啦，但係有啲嘢我想讚大家嘅就係大家真係成長咗啦，唔會淨係抄個 data， 你一定會有一啲 description 嘅。嗱呢啲係重要嘅，譬如你話7級好高，10公里好淺。我哋一定咧係會有一啲 description on 嗰啲 data 嘅，咁啊 good 啦，大家做到啦，一定要有㗎。除咗個 data， 你一定要 describe 個 data。不過咧，大家唔係個個都識都有 describe。譬如你話啲樓1981年起咧，你就唔講，咁即係代表乜？1981
1981年起，即係代表佢好舊咯，要㗎。即係你唔可以話佢1981年起，所以佢冧，係咪？你要話 old building 咁樣。好，第二就係個解釋咧，由於又係咁，因為由於太淺啦，即係我嘅要求會再高少少，就係咧你個解釋咧不能夠太 hea，6分喎，6分喎，係咪要擺多啲時間啊？Magnitude 高，我背晒㗎 ，energy released full stop。嗱，真係有好幾位同學低兩句 ，Magnitude of earthquake is very high, great energy was released full stop 冇啦。喂，咁 great energy release 咁點解咁多人死啊？你都講多兩句啊 ！great energy release， 咁個地下咪震得勁咯？咁震得勁啲樓會點啊？子嫣，震得勁啲樓會點啊？嚇？震得勁啲樓會點啊？好明顯唔係聽緊我講嘢啦，醒啦嚇！會震得勁啲樓會冧，咁冧咗啲人會死咯！你要咁樣講先至要做一個合理解釋，就係話好多 energy 咯，冇啦 full stop。咁我點即係我諗可能如果俾得鬆手係可以俾埋你，但我唔想你寫得咁少啊，明唔明啊？咁所以手緊啲啦，我就一定要你寫到 at least 你寫到 violent shaking 整冧啲樓啊，好冇？好啦，跟住咧 A 仲有一個要 highlight 嘅，就係咧好多同學唔識解呢個，就係咧個 epicenter 側邊有個大城市 city with large population near the epicenter 個影響。咁好多同學就寫咗呢個係0分嘅變咗，側邊有個大城市啲人走唔切咯。咁點解有個大城市啲人就走唔切？點解大城市啲人就走唔切？係啦，我想問呢個問題，就唔夠時間走，有咩關係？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好多人寫㗎，大城市人多就走，啲人就 insufficient time to evacuate。多人就會好混亂，係咪啊？咁你要寫先得㗎。你淨係話大城市啲人就走唔切，咁我唔會俾分你㗎喎 ，OK？ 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攞到分咧，請你幫我加翻落個 marking scheme 嗰度，唔該。解釋下啦，好啦，咁咧就係可以咁樣寫啦，呢度啦，呢度加呢度啦 ，evacuation is harder 難啦，難走啦，點解啊 ？As high population causes congestion 咯，即係你諗下，我哋咁多人啊，係真光走火警啊，你都發覺有時停咗喺中間係因為塞啊嘛，塞住你啊嘛，或者係因為panic 太緊張啦，因為太多人塞住你就驚啦，跟住驚嘅走唔切啦，你就俾啲樓砸死咗咯，明唔明啊？或者嗰個 rescue 都好困難啊，因為太多人，咁你自己吹到佢合理就得㗎啦，知唔知啊？好就係咁啦。好，最後一個提點咧，就係有好多人咧就咁講喎，就話好多人因為咧 epicenter 附近有好多路，啲路裏邊啲人就震死咗啲乘客啦。我想問下你喎，如果地震嘅時候你喺條路上面揸緊車，或者喺架火車上邊，你覺得你死嘅機會大唔大啊？點解大啊？地震通常啲人地震死嘅原因係乜啊？係唔係啊？你聽我講先啊！我想問，通常啲人地震嘅死因係乜嘢啊？啲樓冧住砸死你啊嘛，俾啲石屎嘭咁樣撞落你個頭，你就死咗。咁你架車有啲乜嘢會砸死你啊？地震會反車嗱，其實地震係唔會反車，只要咁樣撞咗。所以你反而喺條路度，你生存嘅機會係大過你喺 building 好多喎，因為道路係 open 㗎嘛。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啲人話喺個火車度咧震死晒咧，我又覺得唔係好，根本就唔啱啊，即係錯啊呢個。啲行李都可以砸死佢㗎。啲行李砸死你嘅機會唔大，你攞個篋掟你應該都唔死嘅，即係攞個書包嗱，你攞個書包掟下 Gladys，睇下佢死唔死？唔會死㗎，嗰啲係行李，即係你搭緊火車行乜鬼你？你最多有你自己個背囊啊，你個袋。嗱，呢啲就係嚴重嘅事故啦。咁但係普通好嚴重㗎。咁所以咪係唔啱咯。
係呀，即係大部分人都係死喺啲樓度，都要死喺啲車嗰度，即係大部分人個個都話喺啲車度啲人死晒啊咁樣，跟住仲有喎，跟住有人話呢個國家好窮喎。跟住我睇下幾窮啊咁樣，佢寫咗33000蚊美金喎，一年20幾萬，你哋都揾唔到呢個價錢喎，驚你畢業嘅時候，咁你點好話人哋窮啊嚇？好多人話佢窮啊，真係咧，都唔睇清楚 GDP 係用年，即係用美金啊嘛，人哋寫住。好啦，跟住最尾嗰條啦。就係、我覺得淨係呢條難嘅啫，唯一呢條真心難就係呢條。就係咧點解難咧？有好多陰濕位嘅，佢就話啦，哎呀佢有個前提㗎，哎呀日本啊咁先進啊，人哋啲 monitoring system 咁先進，都係有人死嘅，係咪？其實佢應該咧做盡啲，佢就話啦 ，Government of the country P 日本政府係咪應該 restrict new development near fault line？其實 fault line 就唔應該起城市啦，唔應該發展啦，咁危險係咪啊？嗱，佢就問你應唔應該？嗱，聽住啦，佢嘅陰濕位有兩度，喂，聽住啦。第一就係佢嘅陰濕位咧，係問全日本，唔係問亞蘇火山嗰度，佢係問 Government of Country P， 佢唔係話 in the area， 即係唔係話 to B 嗰個地方，係講緊整個國家。你要明白呢一樣嘢，唔係講緊 local government， 即係唔係講緊 local area。嗱，所以你見到我好多個marking 咧，就係話 not the local area shown in to B， 唔係 to B 嗰個地方，所以你唔需要跟住 to B 嘅情況去答嘅。好，第二，人哋係話 new 啊。佢將新嘅發展限制，有冇話將舊嗰啲要 relocate 啊？冇喎，所以你一話 relocate 嗰啲居民，佢哋就唔開心啦，佢哋就好貴，全部都 IR。我係講緊新發展係咪應該避一避啲 fault line？ 明唔明 ？OK， 好啦，咁所以咧，你明白點解你有 IR 就係因為你冇睇清楚個題目問啲乜嘢。咁老實講啊，日本有冇咁做啊？有冇所有 fault line 都唔發展啊？梗係冇啦，其實你係寫 yes 咧係冇嘢寫，我都係夾硬寫嘅咋。其實我唯一得一個 point 係我覺得強嘅，就係咧日本咧，由於咧有好多sorry 唔使彈前面，由於咧日本有地震，而最多地震嘅真係 fault line 係特別 frequent， 呢個係事實嚟嘅。咁所以咧 fault line 應該要避，我覺得得呢一個 point 係可以寫 yes 嘅啫，因為 fault line 係特別 active 嘅 zone。OK， 好啦，咁所以我都唔講你哋都夾硬啊 ，no 嗰邊係好強烈嘅啲 point。好啦，大家一齊睇下咯，好強烈嘅，但係你哋又寫唔到，你通常都係，係啊，我唔記得咗你哋寫乜啊。我睇下啲強烈原因先啦。第一，成個日本啊都有 fault line 㗎啦，你諗下，成個日本都係 convergent boundary， 你避得去邊啊？日本咧多唔多平地㗎？你有冇少少概念啊？整個日本都係火山嚟㗎，你覺得佢多唔多平地啊？唔多。如果連 fault line 都唔可以掂翻嚟，成個日本都冇地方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就係唔可行啊 ，not feasible 啊。OK， 係啦，第一個 point 係 related to feasibility。好，第二個 point 同埋第三個 point 係 you did not tackle the root cause。頭先講咗啦，今次咁多人死啊，係因為咧啲 building 好舊，係咪啊？咁你限制 new development，咁舊嗰啲咪繼續冧咯，唔關事。所以咧 it cannot tackle the root cause。點解大家諗唔到咧？我仲以為呢個好容易諗到。你明唔明啊？其實日本有好多發展咗嘅城市啦嘛，你只係將新嗰啲搬走，咁係冇用，保護唔到嗰啲舊樓啊嘛。同埋呢度同嘅 point 有啲相似啦，就係你限制 future development 根本就唔會減低而家 existing 嘅 urban area 嘅 risk。咁呢個都係 cannot tackle the root cause。
既然今次咁多人死係因為啲樓好舊，其實政府應該做啲乜嘢啊？你話 Karina， 你話咧？即係既然係因為好多舊樓冧啊，咁政府應該做乜嘢啊？加固咯，係啦，可能要多啲monitoring 啊，或者 rebuild 一啲嘅唔合規格嘅樓。老人家咧就冇辦法去殺晒老人家啦，咁樣冇得，即係冇得咁樣。咁所以咧就冇辦法，老人家去跑得慢呢啲係冇得解決噶嘛。但係你可以令到 strengthen 佢哋嘅 building 噶嘛，佢哋嘅 houses。好啦，最後即係就係一個 point 咧，就係 cost effectiveness 啦。咁啊 Block One 話好冷血啊呢個 point， 點解夾冷血 point 咧？你就可以話，嘿呀，7級地震都係得嗰49個人死，其實not a big deal啦，係咪啊？我哋使唔使為咗啲咁少嘅人命，要將個發展搬走啊？嗱，雖然係冷血 point， 但係其實都幾合理㗎喎。你諗下，你搬走啲城市唔喺嗰啲地方，或者應該話即係你避開啲 fault line， 其實日本都算係咁啦，7級地震都係得幾十人啫嘛，係咪？咁你可以咁樣 argue 嘅。好啦，但係有同學咧就完全咧係答到咧上咗太空啦，就係無端端就話 fault line 冇地震，但係其他地方會火山爆發啊嘛，咁樣答喎。你明唔明佢個 point 啊？我離開咗條 fault line， 我係離開咗地震，但係成個日本都係火山，我都好危險。點解呢個 point 係 IR 咧？你諗下。都話我好似好合理啊，老師，成個日本都火山爆發，都好危險喎。點解唔可以咁寫啊？你睇下個題目，你睇多次個題目。個題目係話 reduce future earthquake risk， 你只可以討論 earthquake。不如你話我搬走咗都有打風啦，吹爛我間屋啦，咁或者搬走咗咧，其他地方都有山泥傾瀉，咁你係 IR 噶嘛？你明唔明啊 ？OK， 你只可以圍繞住地震去討論。好啦，跟住講完啦。第3條咧有3位死士作答啦。咁我唔明點解我叫你唔好揀，你都要揀。咁咧嗱，點解我都係唔建議你揀咧？你話唔係喎，老師佢哋答得幾好喎，仲答得好過 Q 科喎，係咪？嗱，因為得3個同學咧，其實係不能作準嘅呢個分數。記住 ，City 有一個最難嘅地方，就係佢嘅 marking scheme 咧係唔 standard 㗎。總言之個 case 唔同咧，你嘅答嘅嘢全部都唔同，所以係好難捉到佢嘅答案。係 for 咩人答咧？你完全唔溫書，但係又好有 common sense 嗰啲人咧就啱答啦，即係好懶啊！其他 topic 我答都冇用，因為我冇溫啊嘛。咁你答 Q3 又不無道，即係都冇乜蝕底咯。OK， 咁所以但係如果我哋，因為你明唔明啊？我哋女校咧嘅學生嘅特點就係勤力嘅，其實即係相對於男仔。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溫咗書咧，答 plate tectonics 一定高分過答 city。OK， 好啦，除咗一個情況，如果佢出 urban renewal， 你可以答。因為 urban renewal 係好 standard 嘅啲答案，但係舊年出咗啦嘛，舊年出咗 urban renewal 啦嘛，咁所以咧你唔好揀 city 啦，好冇？除非你冇溫書，科都唔識，咁我唯有揀 city 啦。OK， 好啦，跟住到4咯喎，嗱4咧都幾多人揀，但係咧原來佢係比較難嘅。最易係25嗱，如果你揀咗25你就有福了啦，因為最易係25。4咧都唔淺嘅，唔淺，咁所以你見到個分數偏低，好大家好喜歡嘅 Rainforest， 我知道都好多人中意讀呢科。好啦，先講講咧即係我嘅激氣位啦。嗱，佢係有少少難嘅，但係只係限於 C1、C2，A、B 唔難啊嚇。好啦，第一條 identify 嗰個。Farming activity X 同學，我冇諗到你哋係睇唔出佢係乜嘢嘅。有同學寫咩咧 ？Plantation、commercial logging， 仲有啲我唔記得咗係乜嘢。你知唔知啊，各位？呢一條題目本身嗰個人係有着衫㗎，即係着住衫喺度燒雪。我就係驚你唔知道佢係原始人。唔知佢係土著，我特登就換咗張冇着衫嘅，你都擺到明佢係得嗰條樹葉遮住啲重要部位。
佢係一個 native people。native people 佢得一樣嘢會做嘅啫，係 rainforest 就係 shifting cultivation。你連呢個都認唔到嘅話，你同我讀乜嘢 rainforest 啊？係咪啊 ？OK。唉，仲要揾多張相俾你睇佢塊田好細嚇，仲要後邊個表話埋俾你聽，佢本身個 practice 係喺一個與世隔絕嘅 rainforest 種唔同嘅 food crop， 你咁都睇唔到佢係 shifting cultivation， 真係咧要檢討下啦。好，你話老師唔係啊，我知佢係 shifting cultivation 啊，但係我寫咗 subsistence farming。嗱呢個咧，其實你唔可以話錯，佢都係 subsistence farming 嘅一種，但係唔夠 accurate，因為我哋有兩種 subsistence farming 㗎嘛。而家擺到明係個 indigenous people， 你就寫 shifting cultivation 啦嚇。好啦，跟住第二條就係 fire 嘅角色啦。請同學留意，唔知你哋係咪另一科係咪另一科學 role 呢個字係好重要咧？你哋真係好認真同我 hi 同我係咪邊一科啊？唔怪得啦，你真係好認真咁諗個 role 係乜嘢喎？我諗咗好耐個 role 係乜嘢？其實我唔係想問我幾時有教過你 role 啊？其實佢個問題純粹係問你 fire 有咩用㗎咋 ？fire 有咩用？你誤會咗啦 history 嘅同學，所以我真係拗晒頭同我咩 facilitator 啊 troublemaker 啊 facilitator fire 係個 troublemaker fire 係咩 critical 咩 role 啊嗰啲咧，即係覺得咦呢個咁搞笑，寫埋啲我從來冇教過你哋嘅嘢。好啦 Georgia 係冇教過 role 呢一樣嘢，其實你唔使理㗎啦，佢純粹問你 shifting cultivation 嘅火嘅重要，即係嘅火用嚟做乜咯？簡單嚟講，但係意外地咧，大家係好低分嘅，你得1分嘅就好多人。咁咧，你總算答到呢個咩？火咪燒完咪有地咯，啱。Clear the vegetation for land。好啦，呢個都寫到嘅。第二個 burn the tree enrich the soil。嗱，不過有好多同學冇寫 ash， 你睇下你有冇寫啦？嗱，冇寫 ash 嘅同學本身我係唔俾分嘅，跟住後來，算啦，你都寫得好詳細，咩 burning the trees release the nutrients to the soil， 咁我俾翻你。咁但係我想你加翻 ash 呢一樣嘢 ，producing ash and ash enrich the soil。好啦，咁啊攞2分，好似冇人攞3分，應該冇，好似印象中。好啦，第一，原來佢仲有第3個 function 係 notes 冇嘅，咁你要加翻落去咯喎。原來燒完咧，係可以燒死晒啲害蟲同埋雜草，喂，間住佢啦。Rainforest 多唔多蟲㗎？志君多唔多 pet？ 點解係特別多㗎？點解啊 ？Rainforest 特別多蟲，如果你行入去你就知㗎啦。啲蟲最中意咩天氣啊 ？Hot and wet， 冇錯。所以 Rainforest 真係好多蟲嘅。如果你一把火燒晒佢，你咪可以 clear 咗啲蟲，然後先開始種，咁啊乾乾淨淨咁樣種，就唔使咧有住蟲咁樣種咯，係咪？咁而咧用火燒嘅好處咧，即係到底點解要揀用火啊？就因為佢平快、平靚正咁樣。好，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下一堂請你帶翻晒所有嘅嘢翻嚟。好冇？咁如果你今日對嘅答案有疑問咧，你可以而家出嚟問。係。可以幫我改翻嚟我知咩意思？我明。係喎。要幫你問下。因為佢咁 urgent 咧，我哋盡量幫你睇下可唔可以處理到呢個問題。即係嗰個時間我知啊，其實你突然間要習慣一個新嘅時間咧，係都唔容易嘅，係啊。咁所以明顯你就答得冇之前咁多啊。係咯，好，我幫你問下。係。